首先多謝公司俾呢個機會我啦，咁多謝 Yolanda San，多謝 Jimmy，多謝 Wesley，多謝 Finance 嘅 Vincent，多謝 Florence， 咁亦都要多謝周生啦、Vicky 司徒啦，特別係要多謝我嘅 SM Edward 嘅，咁帶領我哋 house 啦，咁教到我喺唔同嘅 case 下都要處理唔同嘅情況去解決客戶問題同埋需要嘅，咁亦都要特別去多謝阿 Van 啦，好好嘅 manager 嚟嘅，咁都係時刻會支持我啦、鼓勵我啦，睇我咧會唔會奮力作戰啦，咁面對困境或者絞盡腦汁諗唔通嘅時候咧，即係好忙啦，好多嘢做啦。咁佢都好耐心去俾有用嘅意見同埋方法我嘅。面對困難時咧，咁都要保持積極正面啦，要不斷咁樣調整心態啦，將逆境視為一個好好嘅學習機會嘅。咁都要分析下失敗嘅原因啦，從中吸取到經驗咁樣嘅。咁另外咧都會不斷咁樣去持續學習啦，積極參加公司嘅 training。咁所以獲得呢份榮譽咧，正正係唔同部門團隊緊密嘅合作啦、努力嘅最佳嘅回報嚟嘅。咁最後都要多謝屋企人啦、我男朋友啦，多謝 SA 阿 Yan 嘅。未來嘅日子入邊咧，都會繼續努力，不斷追求卓越啦。希望同大家一齊攀登新嘅高峰，為我哋嘅事業貢獻更多嘅力量。Lily 咧有好好嘅同事啊，好好嘅 manager 啊，嘅好有 senior manager 咁教到佢啊，成日教佢有啲咩問題咧，佢都會。佢成日同我講咧，佢公司有咩困難咧，佢 manager 都幫佢解決咗啦，好教到佢咁樣嘅。咁其實佢有咩事做起上嚟，我都會 fully support 佢嘅。咁我希望佢年年都係 keep 住咁樣可以做到咁好嘅成績啦。因為我見到佢呢幾年裏邊咧，佢真係成長緊，亦都係一路進步緊嘅。咁好多謝大家咁樣去關顧佢、關懷佢嘅。咁多謝大家。